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ndice， 多謝大家再次入嚟我呢個頻道。今日好榮幸啦，就請到我好尊敬嘅老師 Ruby， 佢接受我嘅訪問。佢就係 Reflection Center 嘅創辦人。Reflection Center 已經今年係25週年㗎啦。我諗咧，其實好多人都識阿 Ruby 㗎啦。咁咧就係教能量治療咧嘅始祖嚟嘅，係業界嘅先驅。教學身心靈方面咧，已經係有25年嘅經驗㗎啦。係少有嘅老師，佢一路咧都維持住佢嘅初心。香港咧好多人咧都金錢掛帥嘅 Ruby 咧就絕對唔係行金錢掛帥呢一個模式。佢咧成日都會好為啲學生着想，係一個好和藹可親嘅老師嚟。佢一路咧都 keep 住呢個初心啦，25年裏邊教學都維持到呢一個教學嘅初心，佢亦都冇變質過嘅。咁所以今日咧就想請 Ruby 接受我嘅訪問啦。第一條問題咧，就想問下點解會踏入呢個身心靈行業嘅？其實係好得意嘅，因為我本來咧係做喺菲律賓係教大學，跟住嚟香港咧係一間1986年係一間報館咧請翻嚟嘅，咁就然後咧就做 PR 公司嘅。咁之後咧，94、95年咧，我嘅爸爸媽媽同埋我二嫂咧，一年之內咧係過身嘅。咁佢哋過身咧，對我係一個好大嘅打擊，即係喚醒我嘅靈性嘅意識，即係覺得人生到底係乜嘢咧？點解會咁咧？我哋賺到錢都係救唔到最親愛嘅人。所以我就開始好 depressed，咁但係我因為廣州咧有間公司係等緊我，咁我就入去廣州做咗2年嘅時候咧，我一路咧一直思考，一直人生亦都一直轉變嘅，咁睇嘅書咧亦都係唔同嘅，即係另類嘅書啦。咁啊之後咧，我本嚟1997年做，然後就想退休嘅，咁啊點知咧就有個我嘅 business partner 咧係追我，跟住就叫我咧一齊開 Reflections， 咁我哋就一齊開啦。Ruby 你喺Reflection Center 呢度咧已經教咗25年學生啦，乜嘢令到你可以一路保持住嗰個初心㗎？我可能係我自己本身嘅本身嘅 nature 係咁嘅，我好中意幫人嘅，自細都係咁嘅。同埋我覺得咧，即係我自細都係唔會好睇重嗰啲金錢啊物質嘅嘢嚟嘅。所以我同埋我會見到，即係有啲人咧，佢有時俾唔起學費啊呢啲嗰樣嘢，我都會俾佢哋即係有個分期付款啊，或者係用唔同方式嚟俾錢啊呢啲。因為我覺得有啲人咧係好想學，咁我哋咧都要要好心嚟幫佢哋咯。好好啊！你教咗呢個實 camp 都25年，係啲乜嘢令到你可以一路堅持去教學生嘅咧？因為我嘅實 camp 其實係一個好高嘅，有一個好高嘅靈性嘅基礎嘅。咁學到個實 camp 後咧，我見到有好多學生咧，無論喺香港啊，或者係喺第二度咧，我見到佢哋一路一直轉變，同埋佢哋嘅心一路亦都變好啦。跟住佢哋係會用心嚟幫人啊，或者係亦都有啲都會變成治療師嘅，即係喺呢個另類嘅自然療法方面咧係去發展嘅。見阿 Ruby 你睇翻你個網站 ，Covid 之前你都會請到好多世界各地嘅大師去你 Reflection Center 嗰度咧去教學嘅。當中咧咁多年，你邀請過啲咁多呢啲大師咧，有冇啲咩趣事或者難忘嘅經歷啊？佢哋其實我哋請嘅呢啲老師咧，個個都幾好嘅，即係佢哋喺佢哋嘅行業裏面咧，都係好好嘅老師嚟嘅。好似我哋請過 Dolores Canyon 啦，Dolores Canyon 佢有創作好多書嘅，曾經亦都請過 Doreen Virtue 嚟啦，所以我哋其實請到好多嗰啲好有名氣嘅老師，同埋咧有啲老師真係可以幫到嗰啲客，佢哋嘅心咧都係好想幫啲客嚟嘅。
但係當然咧，佢哋有時你都知，因為我哋仲有呢個肉體噶嘛，有呢個肉體咧，有時我哋都會需要一啲錢嚟用我哋嘅肉體嘅需要嘛。所以其實我覺得賺錢應該係合理嘅。明白。睇翻個 website 同埋睇翻呢啲啱啱你俾我睇嘅宣傳呢啲單張啦，我見到你以前咧都搞好多好似呢啲 holistic fair 啊，同埋呢啲My Body Spirit 呢啲 open day。咁 Ruby 你點解會咁熱衷去搞呢啲免費嘅呢啲嘅 fair 嘅？因為其實咧，我係想reach out 多啲人啊！我如果只係 reflections 咧，我哋 reach out 嘅嗰啲client 啊好，或者係 reach out 嘅 audience 唔係好多。但係通過呢個咧係好似一個公眾嘅活動咧，我係相信可以 reach out 多啲人。咁我哋 Holistic Fair 咧係1999年咧開始第一年搞嘅。其實我當時咧我都好懷疑要唔要搞咧，因為係好似上天俾我一個概念話要搞，咁我就問我嘅靈性嘅導師Sister Maureen， 咁佢就話 You never know if you don't try。咁我哋就開始租一個地方，第一屆咧我哋係喺 Fringe Club 嘅藝穗會嗰度，咁我哋就搞咧，跟住係好多人嚟。跟住就一年咧變成搞2次，一個 Holistic Fair， 一個 Mind Body Spirit Open Day。咁最目的係咩咧？係想俾多啲香港人佢哋接觸到，知道香港咧喺呢方面靈性方面咧有乜嘢喺度，有乜嘢治療師 local 嘅 practitioners 喺度，係想俾佢哋知道嘅。咁中間咧我哋都會搞其他嘢，即係好似 One Spirit One Heart。One Spirit One Heart 咧嘅目的係咩咧？有啲人中意睇舞蹈嘛，唱頌啊，咁我哋就請唔同嘅宗教團體嚟表演跳舞。印度舞啊好，跟住唱頌，有啲係唱嗰啲佛教嘅歌啊，跟住邀請奧修嗰啲團體咧嚟跳蘇菲舞啊，所以我哋其實係希望用呢方面咧係 reach out 更加多嘅香港人。好好啊！做咗咁多年，25年裏邊，都想問下你有搞好多呢啲嘅 event，當中有冇一啲都令到你開心？我知你有好多，有冇啲令到你都有一個時間會諗下，都有啲攰，有啲氣餒？有冇試過呢啲情況？其實我哋after 3年嘅 COVID 咧，係好想再搞一個 Hong Kong Holistic Fair 嘅，因為我有好多教客咧，即係教嘅嚟參加過嘅嗰啲 customer 嗰啲 client 咧，佢哋係想我哋再搞嘅。但係問題就係COVID 後咧，應該政府喺民意中心啊呢啲咧，佢嘅條例好多啦，要求好多，所以我哋就變成好難再租嗰個民意中心。其實我哋而家都一路一直揾緊場地嘅，即係如果係有啲私人嘅場地，大概3000尺啊，我哋都可以租落嚟，跟住再俾多啲搞多啲呢個 Holistic Fair，俾多啲香港人咧。而家好多後生嘅香港人呢啲可以嚟多接觸呢啲靈性嘅嘢咯。你咁多年對呢個身心靈呢個行業盡心盡力做咗好多嘢啦。最後都想問下你咧，你對於而家現今新入行或者喺度做緊靈性工作嘅人，你有啲咩嘅提點啊？即係我其實係冇咩資格嚟提點佢哋嘅，最緊要就係希望佢哋係，you know they came up from the heart， 即係樣嘢做咧係喺出發都係喺佢哋嘅心。咁點解呢啲 Holistic Fair 咧對佢哋嚟講會有幫助咧？因為佢會睇到好多嗰啲前一輩嘅嗰啲香港嘅 practitioner 點運作，以前嘅 practitioner 同而家完全唔同嘅。咁我哋希望咧，佢通過呢啲，再俾佢哋參加，然後佢哋就會睇到以前嘅嗰啲local practitioner 點 behave 啊，同埋佢哋點謙虛嘅，就係真正嘅係為香港人嚟做嘢咯。嚟緊都希望我哋會
快啲可以見到 Ruby， 佢可以揾到地方啦，可以同我哋再搞呢啲咁 spiritual 嘅一啲 open day 啊，或者一啲 fair， 好唔好啊？係多謝，多謝晒，多謝 Ruby。多謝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呢一類型嘅片，請大家俾 like 啦，多謝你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如果大家覺得呢段片咧對身邊嘅人咧都有用嘅話，都可以分享俾佢哋嘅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我哋會再見嘅，拜拜。多謝。咁下一集我哋會再有 Ruby 去同我哋講下到底乜嘢係實 cam 能量治療呢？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 stay tuned 啊！下次見。